咩？雙打先8個啊？啊！呢度可能雙打太多人，Eddie做乜鬼嘢喺嗰度？Eddie唔打啦你，怕醜係嘛？誒開咗㗎啦！誒影埋你哋雙打就唔錄影啊，太多人啦。係啊，太多人啦，你睇。影埋嗰啲咩啦，影埋啲細蚊仔話知喎，太多人啦，假日開始，阿仔應該唔止2800嘅，阿仔應該係最少3000幾，不過應該今日唔使着咁多衫。衰啊！誒過啊，影埋佢哋啦，過埋啊，影埋唔緊要，過。哇！都搞到我錄影幾尷尬，即係嘉琪錄影啊，嘉琪。啊 ，Eddie 又喺度做乜鬼嘅？係啊，跟住等埋佢哋嚟先打啦。佢哋嚟到5點幾啊，起碼。恭喜晒升級版，仲有2個回合，佢應該有3000幾嘅。嘉琪你又唔夠喎，你2800咋？係啊，係啊，點解你運上8個？打完跟住等埋阿金城安佢哋嚟。係啊，仲有3個人都未嚟。應該有3000幾啊仔，就算當熱身都有3000幾。最後一局有啊，2400，我依家追800幾分就有3200啊。係啊，又要好準啊！大力得滯啊，撞啊彈出嚟，係嘛？依家都嚟去緊3000啦，係咪？哎呀，3200多過3200添啊！哇！3600喎！哇！如果唔係籌幾球3700添啊，減都3600啊！諗住當熱身嗰啲，都唔係屬於熱身。OK。